大家好，我係阿澤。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係關於呢一個陳凱琳啊。呢一個前港姐冠軍啊，陳凱琳啊，日前咧帶個仔咧去呢一個金鐘嘅太古廣場嘅戲院度睇蜘蛛俠啦。期間咧就俾一啲嘅網民咧就係發文啊，狠批咧佢個仔咧喺戲院裏邊喧嘩嘈足全程啊。隨後咧事件就出現一啲嘅反轉啦，就話咧原來散場嘅時候咧，佢個仔咧就俾人哋用忌廉咧係淋個頭嘅。陳凱琳咧之後就現身啦，就講翻件事啊，就話咧坦言咧身為母親咧就會深刻檢討，提醒小朋友咧喺公眾場合嘅禮儀，並且咧證實咧。因為呢單嘢好嚴重喎，就話報警已經備案，案件咧就列為普通襲擊，而家咧差人就追查緊呢單案啦，就涉及到一個中國籍嘅女子啊。據了解啦，事發當日咧，因為陳凱琳個仔啊，就好興奮喎，睇戲嘅時候就踢鳩前面個女人張凳啦。陳凱琳就話當時道歉喎，但係咧散場嘅時候咧都係俾人淋頭啦。陳凱琳就話咧，要確保個仔嘅安全，就自責咧冇保護好個仔，就話咧個仔嘅情緒咧已經安頓好啦，又呼籲大眾啊對小朋友善良少少，俾個機會佢哋咁樣啦。但係我睇到一啲趣啊，或者睇到一啲朋友嘅講法咧，都係話佢個仔其實都有嘈嘅，亦都有踢凳嘅，睇戲嘅時候咧都係嬉笑啦，亦都係有一啲尖叫嘅情況等等嘅。OK， 屌你老母！入場睇戲個成本就已經係好高噶啦，又要限時限刻喎，哇幾多點幾多點？除咗影藝咧，閒日有40蚊飛之外咧，叫做平啲啦，合理啲啦。其他嗰啲戲院嗰張戲飛係貴撚個閪啊！之後咧，如果仲要閪黑咧，遇到陳凱琳呢啲咁嘅閪冧家長，放任個小朋友啊踢人張凳啊，鳩叫啊，嘈撚住人哋睇戲，不撚知所謂個細路戇鳩鳩唔撚識係一件事 ，OK， 但係你做人老母，你教佢啊嘛，教唔聽嘅咪同佢翻屋企睇 DVD 睇迪士尼咯，睇 Netflix 咯，唔係咁樣去搞鳩其他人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屌你老母，人哋真金白銀入場睇戲啊，大佬，唔係俾你嗰啲咁嘅小朋友嚟踢凳噶嘛，冚家鏟，知唔知道啊？教唔撚掂咪的個仔翻屋企睇 Netflix 咯，冇人欠你哋噶嘛，冇人要俾錢入場俾啲小朋友踢凳騷擾噶，知唔撚知啊？撚樣？喂，至於咧請飲忌廉呢啲咧冇乜特別啦，你踢人張凳，人哋請你飲忌廉合理啦，咁咪幾好咯。以後啲小朋友啊，你啲小朋友咪知道，哦，原來咧去戲院睇戲啊，嘈到人啊，踢到人啊，會有忌廉飲噶，係嘛？不過咁樣咧叫惹到官非啦，又好無謂嘅，講真，係嘛？即係你快意恩仇，當然就好開心，好撚爽啦。但係往往你快意恩仇咧，都係要付出代價嘅，睇你自己承唔承受到咯，係嘛？就好似我平時咁講，打人咧就一定係唔啱嘅，犯法咧亦都係唔啱嘅，但係有時忍唔住啊嘛，咁冇辦法噶，係咪咁講啊？最後咧只能夠講啦，希望咧呢一位忌廉人咧就大步攬過，就算俾人哋捉到咧都唔使受把啦。今集關於陳凱琳呢單嘢講到嚟呢度冇咩特別啦。照舊啦，中意節目咧可以訂閱翻我哋頻道，下次見啦，各位網友，拜拜。